係，我身邊有 Peter 啦，Peter 今日啦就愉園啊對東方沙龍啦，結果就係你哋領先之下啦，就係2-2打和啦，喺下半場就被追和啦。咁場波你覺得係點嘅情況？點解會俾人追和嘅？事實上，愉園亦都打得唔差，我哋攞唔到另外一個入球，亦都冇得好講啦。你都睇到咁，香港個球證就係做到咁噶啦。咁如果你話要用呢啲球證可以主宰到啲球隊嘅升降嘅，真係嘥晒。係咯，嗱，臨尾即係完場前啦，就見到就係對方6號啦，咁就係黑人球員啦，就直情係即係係浩然攞咗波之後侵犯咗嘅。咁其實你覺得個球證應該點樣判啊？應該如果你要俾佢直情係侵犯鍾浩然，你要俾你就可以俾佢紅牌。但係調翻轉頭，你話希治埋去嗰下係咪真係要俾紅牌咧？你咁樣嘅一個紅牌係之後唔知罰幾多場，你要諗下，即係對球隊嗰個影響，就係你一個咁嘅判決，你睇希治單刀嗰球，佢可以話俾希治聽，前面仲有幾個人，可能佢見到鬼啦。嗱，再問你啦，而家你個排名咁嘅情況，你諗住其實對於升班嘅機會仲大唔大咧？就係點？咁其實主要升3隊，大家都睇到前嗰幾隊大家嘅競爭亦都係好劇烈嘅。咁我覺得最緊要盡自己力去踢啦。好啊，唔該晒 Peter 你，多謝晒你。